反叛期係會過㗎，幾時會過去？當我哋真正見到父母嘅不容易，就會停止嘅。喺上環有一間雜貨鋪係賣海味嘅，有一對夫婦湊住個仔喺嗰度，由好細嘅鋪頭一路捱咗幾十年。佢嘅父母非常之老實，賺嘅錢非常之少。個仔好睇唔起父母，自己想出去闖一番事業，由20歲闖到40歲，碰碰遍體鱗傷，賺唔到錢，仲爭人好多錢。佢喺呢20年入邊，佢好少同佢父母溝通，就算有嘅都係會鬧交。直到有一日，佢終於忍唔住啦，因為佢冇路可走啦，佢就翻到屋企問佢爸爸：我可唔可以翻嚟做嘢？因為我已經唔知我啲路應該點走咯。咁佢爸爸媽媽梗係可以啦，咪翻嚟做嘢。咁做嘢嘅時候，有一日佢問佢爸爸：點解你唔一早叫我翻嚟做嘢，唔留低我？佢話：你由細到大都覺得爸爸好蠢，賺錢唔叻。咁你想去闖，你咪去闖咯。咁你走個圈翻嚟，你想揾我咪揾我。跟住個仔喊咗出嚟，爸爸道歉。佢話：我係逃避唔到，我都係想做老實生意嘅人。我好急功近利，我好想賺大錢。俾你睇，其實係可以揾到大錢，揾到快錢嘅。咁啊，大家自己補腦啦。你要知道你嘅性格，要知道你係一個點樣嘅人，知道你人生追求點樣嘅嘢。